咁大家好啦，咁啱先就拍咗一條用基路亞打羅斯降臨嘅片啦，咁依家就拍埋呢一個執行隊啦，咁執行就其實都幾犀利嘅，咁基本上就差唔多全隻 game 最勁嗰隻嘅啦，咁同火灣嗰啲差唔多嘅啫，咁都打一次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就特別放咗撒旦啦，咁唔希望回多過80% 血啦，咁比較穩定啲嘅。咁開始啦，咁就都係咁打嘅啫。咁盡量冇俾佢打啦，因為依家係冇得回血嘅。咁盡量殺直啦，咁唔好俾佢扣血啦，盡量就。咁殺埋呢隻啦。咁其實就執行隊都係黑佢嘅，所以就都係比較容易嘅。咁由於我戰軍未滿記啦，所以先要喺度坐嘅啫。咁正常其實唔使嘅。咁都打一次俾大家睇啦呢度。咁佢風筒就最好啦，咁方便自己儲技啊。咁其實基本上都冇咩難度㗎啦。咁你等佢打多下，咁其實就 OK 㗎啦，應該。咁其實打多下，咁你就應該少過80% 㗎啦。咁你基本上就可以衝㗎啦。殺佢啦都係，咁到草泥馬咁其實如果唔夠豬嘅就可以開呢一個拉打啦，咁如果夠嘅話呢，就可以殺咗佢㗎啦。咁其實應該都冇咩問題嘅。咁其實呢啲降臨關就有好大機率會跌加彈啦，咁都可以嚟搏下運氣嘅。咁最尾就開晒佢啦。咁界開啲豬，咁就應該都冇問題㗎啦。咁因為黑佢啦，咁計翻咗打橫一列，咁就應該都一擊可以殺到㗎啦。咁就執行都好容易過到啦。咁如果執行嘅，咁盡量差到嘅就先換技啦。咁因為扣35% 血都非常之有用啊。咁今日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